啲嘢係咁做㗎啦，呢度冇得做啊咁樣。有冇辦法將個洗衣機擺好實啊？咁你之前見過其他片啦，可能嗰次係做台上盤嘅，OK， 或者佢夠長可以做台下盤。咁今次真係冇位置咁點做啊？就係將個盤擺喺洗衣機上面啊嚇，天地牆都係白色，白雪雪會唔會好怪啊咁樣？咁如果真係我哋想有少少私隱啊，或者真係有朋友嚟唔想俾佢見間房咧，我哋就咁樣閂埋道門就可以啊。好啦，又到呢個落機減物嘅裝修大揭秘啦。咁啊，今日嚟到單位啦，入咗伙段時間嘅啦。個屋主做好懶啊，有啲梳化窗簾都未買。不過路過此地就順便拍埋佢啦。OK。咁因為其實好多時都係問，喂，家屋啲櫃全部都係白色嘅，天地牆都係白色，白雪雪會唔會好怪啊咁樣？咁今次呢個單位咧，你可以睇到咧，我哋用白色之餘咧，其實都唔會好怪嘅。好啦，咁其實呢一類單位個廳咧，就其實深度唔係好多啦，應該2、3、5啦。其實佈局都有好幾款啦。咁其實同客人傾嘅時候都掙扎咗好耐，咦，究竟我應該點佈局好咧？咁最後揀咗呢一種佈局啦。咁近電視機呢埲牆做一排嘅櫃，呢度做電視機位啦。旁邊呢度咧，其實係一個鞋櫃同埋雜物櫃嘅位嚟嘅。咁就係希望補充翻屋企嘅收納啊，都唔想做到成間屋都係櫃，但係收納都係一樣好緊要嘅嘢。咁所以我哋都係兩者取平衡之後咧，就揀咗做一個高身嘅儲物櫃，可以擺鞋啦，咁啊呢度可以擺啲雜物啦嚇。咁上半部分都係啦，咁都係全部都係 storage 嚟嘅 OK。咁啊呢一度下面就電視機位啦，同個梳化對翻齊，大概俾咗2米左右啦嚇，可以擺到一個闊少少嘅雙座或者細嘅3座位 OK。咁啊下面都係啲櫃桶啦，可以有啲收納啦嚇 OK。咁啊，中間有啲 open 嘅位置可以擺啲擺設，同埋呢邊梳化位，咁啊梳化都仲未到啊 ，OK。咁旁邊呢個櫃咧，其實係一個衣櫃位嚟嘅。咁因為房我揀咗佢喺近門口嗰邊，因為希望個廳我哋都想有一窗啊嘛。咁所以一個衣櫃咧，我只好 set 喺呢個梳化旁邊。就上半部分主要係做衣物啦。咁右手邊嗰度見到啲櫃桶就係可能有啲儲物啦。咁我就揀咗一個櫃桶嚟做呢一張台嚇 ，OK。咁其實呢個台有乜特別咧？平時我哋啲台咧，如果啲伸縮台咧，我哋可能要伸到好出，跟住又要開隻腳一抽二掕咁樣。因為呢間屋其實都係得2位住嘅啫，咁所以咧就簡單啲佢哋食飯啦。咁有張細嘅台得，咁亦都唔想特登有個空間想收埋張台，所以我就做呢張台。咁呢張台有乜好處咧？就係其實佢唔需要再拉隻腳落嚟㗎啦。左右旁邊有2個安全掣嘅，只要撳一撳佢咧，咁我就可以收翻埋佢。咁我平時就可以即刻拍佢啦嚇。咁啊有隻櫃桶門啦，我啱啱笠咗佢啦。平時咧睇落去就好似一個普通衣櫃咁啊，只要直接拉出嚟，坐開埋呢張台，咁就可以坐度食飯啦。好啦，咁啊呢個單位個房間間喺近大門嗰邊啦，咁所以就冇窗嘅，會比較局促啲啦。所以平時咧，我哋道門咧就諗住係長開嘅 ，OK， 咁樣啦，我哋可以收去衣櫃旁邊啦。咁如果真係我哋想有少少私隱啊，或者真係有朋友嚟唔想俾佢見間房咧，我哋就咁樣閂埋道門就可以啦。咁如果我哋平時自己一個喺屋企嘅話咧，咁啊可以開住佢啦，會有個好似 studio 咁嘅感覺啦。OK， 咁啊床呢度啦，我哋就擺咗個4尺半嘅床啦。咁啊跟住上面有個滲光效果啦。咁間房我冇特登走去做天花燈，因為我覺得淨係有床頭呢個滲光已經好足夠啊。咁旁邊咧，我哋做咗個比較窄嘅床頭櫃，咁啊有啲台面可以擺下電話，做翻插蘇同埋床頭燈嘅位啦。上面俾咗少少層板位啊，咁啊可以擺少少雜物啊、裝飾等等。咁最頂呢個位置啦，都唔好嘥咗佢啦。咁啊做翻個少少雜物櫃啦。房間感覺上會比較逼狹，但係咧都可以同廳融為一體嘅嚇，衣櫃就喺佢旁邊啫，咁啊所以都幾理想。好啊，咁啊講下廚房啊，其實呢類廚房最好啊，梗係可以變成咁嘅樣啦。不過只限某啲特別屋苑啦，係嘛？你見到其實呢邊有個位我哋放雪櫃啦嚇，因為如果雪櫃唔放呢度，基本上冇乜位置。咁啊最好揀部窄少少㗎，咁啊等我哋台面可以夠翻呢位。跟住你可以之後睇過嚟就係一個吊櫃啦，咁啊洗手盆喺中間，咁啊呢個旁邊咧有少少我哋可以擺放啲電器嘅位置啦嚇，咁可以切嘢啊，擺電器都係靠佢㗎啦。咁呢度我做一排櫃桶，因為成個櫥櫃都冇個位做櫃桶，下面有一倉啦嚇，咁啊獨立嘅倉。咁啊呢邊啦，呢邊係爐頭位啦，爐頭位下面配咗個蒸焗爐嘅。如果你嘅洗衣機唔係擺呢度嘅話咧，其實就最重要配置去到咁啊，咁旁邊都可以加個好似小拉籃咁樣啦嚇。咁我好多客都問我，咦點解我屋企有時做唔到嘅？有時呢單位爭少少間隔上就係可能會出現嘅問題。OK， 我自己覺得最好配置都係抽油煙機印窗邊，水盤喺呢度，嗰邊係有啲台面擺嘢。因為其實要留意翻個熱水爐啊，熱水爐喺呢個位咧，我哋裝抽油煙機呢邊咧會頂住嚇。縱觀幾個考慮因素，我哋咁樣佈局係最好㗎啦。OK， 咁啊牆身呢度用咗
咗珐琅板嘅，咁呢隻就唔係大牌子嘅，都係網上面淘寶訂㗎啦嚇。但係黐力都 OK 嘅嚇，即係唔好諗住可以黐得好重，但係輕微嘅輕身嘅嘢都還 OK 嘅。你見到佢哋而家都黐晒喺度啦。OK， 水盤呢度用咗 Milos 嘅，咁啊都喺日語買㗎啦。咁呢隻就比較細嘅，但係都有唔同配件嘅。見到嗰度其實有瀝水兜啊、隔水籃啊等等啦嚇。咁啊水龍頭啦 Fasto 嘅，之前介紹過啦，可以轉換個模式嘅，可以扭翻直佢啦，都可以拎出嚟用嘅。OK， 裝咗個飛利浦嘅濾水器，可以平時斟水啦嚇，煲水可以用呢個啦，洗米啊都用呢個。OK， 咁啊牆身呢度可能會特別少少，做咗個電力路軌啊嚇，睇下自己點樣調動啦。如果多電器插嘅其實都可以用，咁如果唔係嘅話，就做翻個破風掣，都效果都差唔多嚇。不過屋主話見到電力路軌想試下，咁都做咗個電力路軌俾佢。咁但係因為佢啲長度最短都係600㗎啦，冇得裁咁啊，夾硬做呢個尺寸啦嚇。OK， 吊櫃盡量做翻啲收納啦，咁啊擺下嘢。七頭已經呢度啲櫃子我哋都唔放過嚇，盡量用到個對角嘅嚇。OK， 咁呢啲廚房個天花其實有少少高低級啊，咁所以點樣設計因人而異，有啲客會照做個假天花，有啲客可能好似我咁就照用真天花做，就加翻條頂眉俾佢就 OK 啦。好啦，咁啊呢一類單位個浴室係比較細，咁所以我哋點樣佈局會令到最好用咧？咁我自己覺得係咁樣做係最好㗎啦嚇。OK， 將個企缸擺一個位，跟住將個馬桶咧推埋一邊，打開門正面係洗手盆，咁樣做我覺得係最可以靈活到嗰個空間，將一啲出入嘅通道重疊啊，錯到個最見使嘅浴室啦嚇。好似呢度咁啦，點樣可以廚房會實用啲？就係將個洗衣機拱入去廁所。咁之前其實好多客都有問啊，咦有冇辦法將個洗衣機擺浴室啊？咁你之前見過其他片啦，可能嗰次係做台上盤嘅 ，OK， 或者佢夠長可以做台下盤。咁今次真係冇位置咁點做啊？就係將個盤擺喺洗衣機上面啊嚇，咁好多時都客問哇好高啊會唔會？咁你可以睇一睇呢度啦，大概高度係1米度啦嚇。我哋一般洗衣機高度820啊嘛，男士用嘅話其實 OK 嘅，都就手嘅嚇。女士們可能會辛苦少少，咁所以就睇翻你哋情況去做啦嚇。用呢個洗手盤嘅巧妙都係啦，我哋洗衣機盡量買薄啲嘅，即係個深度買薄少少，咁等啲去水喉啊全部嘢就擺晒喺後面走，咁就可以成立到呢一個洗衣機連洗手盤櫃啦。OK， 淋浴間咁啊，因為喺個角位啦，其實有兩個做法嘅，一係做弧形啊，我哋做呢個圓弧形啦，一係做直角對角開嘅。不過直角咧，我覺得行出行入咧，好似有啲棘腳，咁所以我做咗圓弧形啊。咁啊都提醒大家啦，做呢類圓弧形嘅浴屏咧，佢個弧度咧其實係有一個定咗個數字嘅。一般嘅設計公司同裝修公司都會識㗎啦。咁但係如果大家想增進下呢方面知識咧，都會同大家講就係佢個弧度其實係每一間浴屏公司夾開你就知啊，佢個弧度係幾多，咁啊盡量跟翻佢個弧度，譬如 R 幾多嚇 R 600嘅，譬如咁樣，咁你盡量做翻 R 600，咁你出到嚟效果咧同個浴屏嘅吻合度咧就會一致啲。OK， 咁呢度企缸咧，我大概留咗850乘850度，我冇記錯，仲尚算 OK 嘅嚇，轉身嚇。呢度旁邊啦，咁就有窗台位置可以擺啲梘液嘅。咁下面因為要改喉啦，所以度有個枕頭仔啊，咁我都盡量將啲枕頭撳薄佢嘅 OK。咁啊裝咗個軟淋式嘅花灑啦，樓底高度尚算 OK 嘅。裝好濕布之後啊，我哋就算做呢一個淋浴花灑都唔係好頂頭，唔係好近啊。有時啲天花好矮咧，呢個軟淋嚟到呢度咧，其實個感覺就好差。咁呢一度都尚算闊落㗎，都係用咗花灑㗎啦。咁呢隻可以收埋嘅水龍頭啦，咁變咗可以冇咁頂啦 OK。排水方面做咗個排水槽嘅設計嘅，因為個地方比較細啊，如果去水位再喺出邊咧，可能你會成日踩到個去水位，咁所以我將個去水位盡量褪埋牆，做咗個排水槽設計啊，咁啊個排水就會凹埋埲牆一邊嘅，咁啊跟住等去水嘅位置啱埋埲牆，就個斜水一路落去咁樣 OK。咁啊左邊呢度啦，可以睇睇，今次客人揀咗個智能馬桶啦，我哋叫，咁其實佢哋咧想做到拍牆嘅效果，咁所以我哋避唔到喉，咁變咗咧我就要起一幅薄薄嘅牆，將我哋突出嚟嘅喉修正翻嚇，咁所以見到我就做咗呢個效果啦，智能馬桶可以完全貼晒牆 OK。咁啊，中間呢個位置我哋可以擺少雜物啦。上面呢度咧，因為個浴室個收納唔係好好啊，咁所以就補翻個吊櫃啊。咁所以呢度可以有啲儲物啦，可能擺啲備用嘅廁紙啊、梘液啊等等嚇。成個浴室我就用咗隻光面嘅磚啦嚇，我想佢感覺大啲，我就用咗隻亮面嘅拋光磚。咁啊，灰灰白白咁樣啦。地下就用隻淺灰色、防滑度高啲嘅磚嚇。希望啲顏色睇落去就唔會重複得太多啦嚇。所以我都係用兩隻色為主嚇。咁個浴室門我做咗個側框玻璃門啊。咁可能有啲觀眾都有問過我，咩嚟㗎？你有冇做啊？咁今次可能會俾到大家睇到啦嚇。OK， 不過又提一樣嘢，用呢一個側框玻璃門咧，好多時素材都係要用玻璃做啊。咁如果你喺度出入咧，其實係有個影嘅。咁如果你好介意見到入邊嘅動作嘅話咧，咁就盡量唔好用玻璃去做呢個門啦。
好啦，咁啊又睇完個單位啦，咁啊其實單位細細都幾多特別嘢，但係單位越細，我哋先要去諗到啲方法去解決問題啊嘛，係嘛？今集嘅內容可能幫到你嚇，呢類屋苑嚟緊都應該會有幾重大改變㗎啦，亦都做到咁嘅方法㗎啦嚇，規則啊、條例啊都改變緊啊，或者啲款式都改變緊啦，咁所以我哋呢個行業都係要不斷進步啊，唔可以每次照板煮碗就再重複咁樣啊，唔該咁。其實每個客人去同我哋傾啲方案，就算係同一隻積，都可能有好多唔同嘅擺法啊、佈局啊嚇，咁所以有時啲客人嚟到我哋度，俾咗個奇特嘅佈局佢啊、擺位佢咧，佢哋都覺得好新奇有趣啊。正係因為咁，所以係好多客人都好信任我哋，呢個覺得我哋俾到啲靈感啊，俾咗創意佢啊。有時我聽翻啲客講都係話，嚟到我哋公司就會見到我哋同事係會俾啲方案佢啊，俾啲提議佢，俾啲佢諗唔到嘅嘢佢啊，而唔係淨係同佢講幾錢啊，啲嘢係咁做㗎啦，呢個冇得做啊咁樣。咁我相信呢個都係一個我哋公司嘅特色嚟㗎。當然啦，我哋冇可能滿足晒所有客戶都好中意我哋，咁但係我相信我哋都有一啲特別嘅條件，有一啲特別之處咧，令到客人會揀我哋嘅。多謝你哋，下次見，拜拜。